好多年前開始大家去補充咗 NAM 啦，但係而家好多人知道係唔係咁好嘅嘢啦，咁所以即係少咗人食啦。NAD 咧係我哋身體製造 ，NMN 係我哋加落去啦，去影響嗰個 chain 啦。冇考慮個 B3 niacin family 裏邊，冇考慮鎂咧、B2 咧同埋 B6 輔助嗰啲酵素喺裏邊。你知唔知道 homocysteine 嘅 accumulation 會點咧？就係個人會攰啦。有心無力啊，仲有 tingling 同 numbness 係個身體嗰啲反應咧，你叫做 delay effect。Dollar Tree 咧同我講，即係好早期嗌我唔好食啦，即係某程度上真係嘅，食到好多朋友係精神啊，係好咗嘅，係有活力咗嘅。佢就係話個 development of 啲細胞開始有啲唔正常嘅細胞。你解釋過俾我聽話，有啲唔好嘅細胞其實佢應該代謝嘅，佢應該係唔應該存在嘅，但係佢又令翻佢又精神咗啲喎咁樣。我淨係知道咧，避免唔好搞我。